我15歲學師，今年71。呢間恒生咧就80年。嗰陣時就睇中呢度嘅，點解？嗰度逼遷啊嘛又。個業主賣俾隔離，咁啊佢就唔租俾我。哦，即係你隔離擴張，佢又賣俾你隔離。如果揀平嘅咧，就唔會嚟我呢度嘅，係要求高奄尖啊嗰啲先幫襯我啫。例如呢啲咁。我冇仔啊嘛，冇人接班擴張去做乜啫？如果我有個仔接班又唔好，我梗要打個基礎交俾佢。嗱，卡地亞都係嚟呢度印嘅咋，卡地亞個紙袋啊！唔好話俾人聽下佢個人，我哋專係做精品。即係專係做嗰啲貴價嘅貨。我哋做上架貨。咁啊唔係，我啲客入嚟我都話明佢聽，全條街最貴我㗎。你唔呃得人，因為佢隔離問咁啊，平好多。我要平嘢，介紹你去都得，我哋咁講。我有啲客都係俾我做開，後尾問過左右隔離係平好多，佢就攞俾佢做，咁都唔緊要嘅，都冇所謂㗎。但係冇幾耐佢又攞翻嚟做。總之質量係點？知嘅，即係等於我有時話齋，點解客氹轉，成日揾都揾唔到，佢卒之打個電話都要揾翻，有原因嘅好多嘢。其實佢唔明白，我貴過人呢，但係我賺嘅錢仲平，仲少過平嗰個。其實就精品，精品就係咁啦。我樣樣同佢撚到企理晒，品質係用到最好嘅。人哋就接近嗰啲求其同佢乜嘢，咁啊為咗生產時間呢，就有少少瑕疵都有量照去咁樣啊嘛。如果唔係佢唔得㗎，佢一平親佢就唔快。亦都係要靠咁佢至可以平啫，佢亦都事實上明嘅。但係你亦都要講條件嘅，你要有辦法印得佢靚得㗎，做得到係嘛？呢個咪就係食經驗咯。我哋唔係啦，我哋唔係叻，而係做咗耐。知道呢份嘢最值錢嘅就係嗰個經驗啦，我就係成日都講呢句。咁咪養生我咯，呢點又冇辦法令我發達。講真，擴張就好易，但係個精神係咪需要擴張啫？擴張其實係冇時間去做。講人嘅性格嘅，我一直都係冇乜大志。我總要生存，我就掂㗎啦。咁如果真係全世界個個都只係求生存，可能真係個個都有啖飯食㗎喎。而家就係但求人人有飯食啫噃。係啊，我覺得就因為太多人擴張賺埋人哋嗰份，所以先有人冇飯食。所以有2間惠康百佳之後咧，成幾條街都冇嗰啲叫做嗰啲叫做咩？淘汰咗嗰啲咩？士多仔冇晒啦。淘汰咗佢。焗住佢要自己執笠，所以社會其實唔應該個懸殊咁遠咯。不過點都好啦，實在真係多謝阿陳啦。不求擴張咪美德咯。呢句説話咧，傾偈嘅時候我已經學緊嘢啦。嗱，其實我就都係話喺呢個重建過程裏邊咧，都但求有好多人不停咁講啲嘢咧，我已經係學緊，真係我賺晒就係嗰個經驗。咁有咁嘅好處嘅，就點樣咧？嗱，譬如以前好多間印刷㗎嘛，但係個個都係我老友。因為點解咧？我完全唔介意嘅，譬如唔幫襯我就幫襯你，我一樣咁歡喜。係啊，因為你做到咪做。係啦，我係一隻蜆殼，我裝滿係咁多，再多我都裝唔落，我係咪裝啲水就咁啊？等人哋撈咪好咯，大家開開心心。所以我同啲客人咁講，你一條嘢俾10條鏈我做唔切嘅喎，我一對手。所以話同行如敵國咧，我又唔係一定好同意呢樣嘢，爭在你嘅觀點點樣。你人哋問過你嫌你貴走去第度，你就嬲到死，話人哋平搶晒去咁你咪成日得個谷氣，你又冇辦法改變啲現實，係咪啊？我就唔係㗎，我處之太嚴少啦。嗰啲係禮物嚟㗎嘛，係咪？本來我哋嘅對象就大財團嘅，但係政府出手啊嘛，幫佢忙收咗，然後再俾佢，咁我哋就冇辦法啦，因為政府有條收條制，無論你幾惡，佢都有辦法收咗你嘅。你話殺常就第日慢慢同政府打官司，咁你諗下我哋呢啲小商戶啊，有冇資格咁樣嘅？所以話有個係咁我都算撐到最後嘅一個階段，同埋咁我都係最後兩階段。一個人72歲就退休都唔係話過分嘅。
問題就係我唔能自己安排你退休㗎。如果佢唔係咁樣，我都仲有精神嘅睇，我都可以有精神。你原本諗住做到幾多歲㗎？我唔知睇當時自己嘅身體情況。咁但係總之咧，自然嘅嘢就冇所謂，被逼嘅嘢咧，始終都係有啲界體嘅，有啲濕嘅，但係你都冇辦法啦，接受。